看世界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大眼睛看世界。今次嘅題目係人類第一艘大型救生船。不過我哋唔講住，同大家玩個遊戲先。呢個遊戲叫做開船啦。陣間畫面會出現3種船，包括有貨船、帆船同埋飛船。大家可以喺心裏邊揀呢3種船嘅其中一種。熒光幕會顯示5秒鐘嘅時間，跟住會聽到船笛聲。最後呢3種船裏邊只會留下1種船。如果你心裏邊所揀嘅船同我陣間留低嘅船相同嘅話，你就贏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有家人同你而家一齊睇緊 YouTube 嘅話，你可以同佢一齊比賽下，睇下邊個能夠估中最多。遊戲總共有3個回合。第一個回合開始啦，揀定咯，我哋倒數。係貨船啦。嗱，記住自己贏咗幾多次喎。跟住到第2回合，揀定咯，我哋倒數。今次留低嘅係飛船啦。第3個回合咯，揀定咯，我哋倒數。今次係帆船，唔知你同你嘅屋企人邊個贏得最多呢？遊戲又玩完啦，講返今日嘅主題先，記唔記得個名係乜嘢啊？係人類第一艘大型救生船。頭先嗰個遊戲開船啦，如果你上唔啱我想嗰隻船，唔緊要。但係陣間講嗰艘大型救生船，如果上唔到嘅話，就大件事啦。究竟發生咩事？不如我就帶大家坐時光機去返幾千年前聖經所提嘅年代先。咦，小朋友，你哋見唔見到嗰度有個人啊？我哋一齊過去望下咯。先生你好啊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好啊，我叫做羅亞，我而家喺度做緊一隻方舟。原來你就係羅亞，我叫做智迪啊，係幾千年後坐時光機嚟㗎。我聽過你嘅事蹟，請問你方舟係乜嘢嚟㗎？方舟係一艘大型救生船，不過正式嚟講唔算係一艘船，因為呢隻方舟冇軚盤，唔能夠控制方向，又冇帆，
唔能夠隨我哋嘅意思想去邊就去邊，所以方舟唯一嘅用途就係逃避洪水災難。洪水災難？其實方舟係神吩咐我做㗎，神話過遲啲會有洪水泛濫，甚至浸過整個世界，地上面一切嘅人、動物、昆蟲同天空嘅雀鳥都會被毀滅。不過神都吩咐我做一隻方舟，逃過呢次洪水嘅災難。係啦，仲要帶齊每一種動物，一對對咁入方舟，又要做咁大隻方舟，又要搵齊每一種動物。挪亞，你咪好忙？不如我同小朋友陪你一齊去搵啲動物啦。一對小動物被挪亞帶進方舟，一對小動物沒有被洪水沖去。數下啲動物齊未先？小貓已到，小狗喺度，獅子、老虎，仲有小兔，青蛙、啄木鳥、牛羊同來了。齊未啊？快上方舟了！一對小動物被挪亞帶進方舟，一對小動物沒有被洪水沖去。再數下啲動物先。小豬已到，倉鼠喺度，烏鴉、鴿子，仲有鸚鵡，烏龜太慢了，終於嚟齊了。齊晒啦！快上方舟了，洪水來了。哎呀，終於搵齊啦！你點啊？跟我搵咗咁耐，係咪好攰呢？係啊，真係冇晒力啦。原來要搵齊啲小動物，真係一啲都唔易噶。睇緊嘅小朋友，你哋話係咪啊？只靠我一家8個人，當然唔易搵啦。但我向神祈禱，神必定祝福同幫助我，幾順利。又係喎，神真係好啦。我又有個問題想問啊，挪亞，神咁好，點解神要用洪水毀滅呢個世界啊？咁其他人點算啊？其實神實在唔想用洪水毀滅呢個世界，不過地上面嘅人犯罪，做咗好多唔啱嘅事，心裏面全部都係惡，令神好傷心，所以神先決定用洪水毀滅呢個世界。喺我做方舟嘅時候，啲人經過都會問我做緊乜嘢，我就將神呢個計劃洪水會嚟嘅事話俾大家知，好想大家離開罪惡，跟我一齊入方舟避過洪水。只係佢哋唔聽我講，更唔相信呢位真嘅神，繼續犯罪。唔同你講啦，我一家要同啲動物入方舟啦，拜拜。拜拜啦，挪亞，你要小心啲啊！就係咁樣，
當挪亞600歲嘅時候，挪亞一家8口同埋各類嘅動物、昆蟲、雀仔一對對開始入方舟啦。地上落咗40天嘅大雨，洪水連最高嘅山都淹沒咗。洪水又將方舟浮起，啲洪水大到將方舟飄來飄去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喺方舟裏邊，你會唔會驚啊？挪亞就唔驚啦，因為佢知道方舟係神叫佢預備嘅，只要入到方舟裏邊，神必定保護。過咗好多日啦，洪水慢慢咁退去。挪亞為咗知道洪水退晒未，就放咗一隻鴿子出去。不過地下未乾，所以隻鴿子就返方舟啦。過咗7日，挪亞又放鴿子啦。今次鴿子嘴裏邊擔咗一塊樹葉返嚟，即係話洪水退咗好多啦。再過7日，挪亞再放多次鴿子。今次鴿子冇返嚟啦。小朋友知唔知點解啊？冇錯啦，因為啲水退晒啦，鴿子咪周圍飛咯。當挪亞601歲左右，佢一家同埋啲小動物、昆蟲、雀仔一齊出方舟咯。挪亞為咗多謝神嘅保護，佢就起咗一座壇，喺壇上邊獻上禮物俾神，而神都好喜歡挪亞所獻上嘅禮物。之後，神同挪亞以及佢嘅後人立咗一個永遠嘅約。呢個約係講到神唔會再用洪水毀滅呢個世界。當挪亞見到天上邊有彩虹出現，呢個就係神同挪亞立約嘅記號啦。哇，咁快，我哋就返咗嚟幾千年後嘅今日啦。小朋友，你有冇發現而家嘅日子同挪亞嘅日子好相似啊？挪亞嘅日子，個個人都犯咗罪，心裏邊所諗嘅都係惡事。去到我哋今日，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犯咗罪，得罪神。你知唔知咩叫罪呢？就係一切心裏邊覺得唔啱，但係偏偏去做；心裏邊覺得啱嘅又唔去做，咁就係罪啦。既然今日提到咁多動物，我就用一啲動物嘅特點去帶出罪嘅例子啊！呢兩個小朋友就代表你同我，睇下佢哋心裏邊有咩動物先。你見到呢隻係咩嘢嚟㗎？係啊，係狐狸啊！諗起狐狸，諗起佢嘅蠱惑，原來佢哋都經常講大話。有一次，媽咪就問佢哋：你哋有冇靜靜雞去偷糖食啊？明明有，就話冇；明明打咗細佬，又話細佬打佢。跟住我哋揾到一隻好憤怒嘅牛，講到我哋嘅脾氣，人哋少少事得罪你，就發好大脾氣，將屋企裏邊嘅嘢亂咁掟。小朋友，你有冇發過脾氣呢？
跟住係老虎，代表好兇殘，講到我哋經常出手打人，人哋唔借玩具俾你玩啫嘛，就喐手打佢啦。跟住到豬啊，代表懶惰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試過經常喺屋企日日掛住玩打機，唔願做功課，有功課嘅就求其做，快快脆脆做完就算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懶惰嚟噶。毒蛇，講到我哋嘅惡毒，口裏邊嘅說話得罪人，亂咁鬧人，冇禮貌，講粗口。孔雀，講到我哋嘅驕傲，乜嘢都認叻，睇唔起其他人，人哋叻過你就唔同人哋玩。其實佢哋所犯嘅罪唔單止咁少噶，仲有好多例子，多到數唔晒。罪係越犯越多，越犯越深噶。聖經裏邊提及嘅真神係唔中意人犯罪噶。挪亞嘅時代，人犯咗罪就受到洪水嘅刑罰，今日都係一樣，犯咗罪係有後果噶，就好似犯咗法嘅人要上法庭受法官嘅審理，有罪嘅就要坐監。而我哋每一個人將來都要受到神嘅審判，有罪嘅就要落到地獄裏邊。地獄係一個永遠嘅刑罰，同一切犯罪嘅人受痛苦，再冇機會出返嚟㗎喇。神其實唔想罰我哋㗎，但係我哋犯咗罪。不過喺挪亞嘅時代，神就用方舟嚟救咗挪亞一家人。今日神都用咗一個好犀利嘅方法嚟救我同你啊！係咩方法？咁大家就要留意收睇下一集啦。又或者你快啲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睇返我哋其中一集叫做無神論大會嘅動畫，嗰度都有提及神為我哋預備嘅方法㗎。我先俾少少提示大家，畫面上面嗰個就係呢個方法嘅記號啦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